大家好，我係毛毛，今日嚟匯報一下芳村舊街進度，主要圍繞白鵝潭呢個區域嘅，仲會尋回一下綠居路嘅幾間美食店。我哋 Let's go！ 而家呢度咧係廣州地鐵1號線芳村站嘅 B1 出口。咁一般咧，只要天氣好，早上嗰陣時咧都會有炆麵模嘅姐姐喺度擺攤嘅。因為芳村咧，如果按舊陣時嚟計咧，佢分上市、中市同埋下市嘅。咁啊，而我哋而家行到呢度啦，珠江隧道呢條人行天橋呢度咧，左手邊呢度好大棟樓呢個咧，而家稱之為華潤悅府嘅，咁佢咧就屬於上市嗰部分啦。咁我哋而家沿珠江隧道行去江邊，咁啊先匯報咗一下呢邊嘅進度啦。咁而家睇到呢棟方方地玻璃幕牆嘅大樓咧，就係立白大廈啦。咁啊呢個華潤悅府咧就話而家係嘅新地標噶啦，開盤價咧就話10萬，乜要驗資先俾上去睇樓嘅，驗嘅資產係話1000萬資產喎。咁啊入門檻咁高啊，但係街坊成日就話悅府會唔會越住越苦嘅嚇？咁啊唔知啊，反正門檻太高，我就冇份上去睇啦。我哋繼續行。咁行到過嚟呢邊，可能大家就會記憶深刻啲啦，因為呢個咧就屬於綠居路嘅板塊啦。綠居路板塊嘅話，呢頭咧就稱之為中市，後邊嗰個中市市場咧都仲係喺度嘅。至於綠居路嘅話咧，就已經成為咗一片瓦礫啦。其實芳村真係好有歷史嘅，因為佢屬於我哋老區之一。不過咧一直發展咧都不怎麼樣，特別係有咗惠愛醫院之後啊。咁啊嗰陣時咧有啲人詐記就會稱呢邊為之河西咯，唔係河北河南聽得到，好少聽到河西啦。因為嗰陣時咧芳村一個區嘅面積啊，其實大過荔灣、東山、越秀嘅，但係居住人口咧就少好多好多。身後咧就已經係拆卸完畢嘅綠居路原址啦。嗰陣時咧就種多雞煲啊咩，成喺度最後嘅奮鬥嘅，而家咧就真係得翻片瓦礫啦。咁綠居路比較出名嘅就有芳村第一間電影院啦，亦都有個工人文化宮嘅。喺我身後嘅咧就係何氏日雜店啦。咁早期咧係做藤織生意嘅，咁啊而家應該都成3、4代人啦吧。可能因為佢後邊嘅文字大街咧有一堆嘅歷史建築啦。咁啊而家開到周街都係嘅阿婆牛雜咧，其實阿婆牛雜本身咧就喺芳村，就喺呢條巷仔入邊度擺嘅。咁佢咧係由1989年開始咧，就喺綠居路呢個文字大街度開始做走鬼噶啦。其實本身嘅口味咧係有少少偏甜嘅，真係非常之區別於其他牛雜嘅湯底噶。因為佢放咗好多糖同埋花生醬嘅，而且咧阿婆做嘢真係好匠心精神啊！嗰陣時咧係每買2、3碗咧就會重新調一調個味，保證穩定出品嘅，所以咧就會搞到大排長龍啊。不過後期咧做得耐咧，阿婆咧就唔係定期出攤噶啦。係基本上冇咩規律，完全睇心情啊。之後咧就係資金介入，再之後咧就對面嘅田園甜品佢咧就同阿婆一齊夾份一齊賣牛雜咁樣。後期田園甜品就搬咗鋪，陣間咧我哋就會過去試一試嘅啦。咁行到過嚟呢邊白鵝潭呢邊啦。嗱，咁喺我身後咧就係芳村碼頭啦，而家係重新整咗之後嘅樣。2蚊一次就可以搭船過去黃沙碼頭噶啦，咁啊真係由朝坐到晚啊！特別係而家電動車唔俾過隧道嘅話咧，就只能選擇搭船啦。所以輪到喺廣州咧依然繁榮。喺我身後嘅咧係立白大廈，而望過嚟呢邊咧就即將落成嘅3館合一啦。合嘅咧就係廣東美術館、廣東非物質文化遺產展示中心同埋廣東文學館嘅。咁3館合一再過去咧，就係計劃緊嘅太古項目啦。但係會開嘅係太古匯咧，定抑或係太古里咧，就暫時未知之數啦。一切盡在改革中。咁啊，呢度咧就係白鵝潭酒吧街啦，曾經嘅，因為嗰段歷史太短啦，可能就冇咩人記得啦。咁其實如果話舊陣時嘅話，芳村一直發展起嚟咧，都唔會話好差嘅。因為宋代嗰陣時咧，有個大通鎮啊，都算比較繁榮嘅鎮㗎啦。所以有個好出名嘅寺係叫大通寺嘅。去到後期咧，因為沙面成為咗租界，所以喺對面嘅芳村咧，其實都算一塊寶地嚟嘅。就有唔少外國人咧會過嚟買地啊、辦學校啊、設廠啊、興建教堂，所以呢邊咧都有唔少呢啲嘅古建築喺度嘅。不過一直咧都冇話經過特別關注或者係保護，所以就而家先至開始重新拾起來一下嘅感覺咯。咁呢間咧就係德國教堂，亦即係信義會芳村堂。
咁佢咧係2005年嗰陣時咧就登記咗做文物保護單位㗎啦。咁啊06年嗰陣時話要建洲頭水隧道，所以係整體移動咗26米嘅。咁喺2014年嗰陣時咧就終於遷回咗原址嘅，不過後期咧就一直咁樣冇再修葺啦。而家係為咗美觀咧就包得佢嚴嚴實實啦。不過前面咧就動咗個牌嚟講咗下佢嘅歷史嘅。咁而家睇到嘅呢棟咧係新嘅惠愛醫院，咁舊嗰棟咧都仲喺度嘅，轉入嚟明心路呢度就係啦。可能因為呢邊好多都拆咗啦，所以所剩餘嘅鋪頭咧就擺得好過癮咯。你睇呢間影相鋪，真係成條街都係佢呢招牌啦。咁而家右手邊呢個咧就係原本嘅惠愛醫院啦，亦即係最原始嘅惠愛伊甸院啦。咁啊，後期而家係叫做市腦科醫院或者叫惠愛醫院就得㗎啦。咁係1898年嗰陣時由外國人嘅支持下創辦嘅。咁啊，仲有一間盲人學校喺度嘅，叫做明心書院。咁啊，而家黃色嘅呢一間啦。最初期嘅明心書院咧，係1889年嗰陣時咧，由外籍人士喺廣州度開設嘅一間盲人學校嚟嘅。嗰陣時咧係喺仁濟路嗰邊開，而名咧係叫做正心書院嘅。喺後期咧先至喺芳村呢度徵咗地嚟建校舍，然之後咧就改名為咗做明心書院啦。咁啊，直到解放後期啦，就叫咗做盲人教養所嘅。咁而家剩翻落嚟嘅明心書院建築群咧，其實只有部分嘅啫，而且係喺舊改完畢之後咧，仲會剩翻幾多咧，都係未知之數嘅。咁喺芳村呢邊食拉腸咧，就有個好特別嘅喎，就係窩腩拉腸啦。咁窩腩咧係作為古法咧，效率就並唔高，所以呢種做法咧就冇幾間鋪會用嘅。嗱，咁喺我身後嘅咧係食上句窩腩拉腸店，佢有一個好大嘅優勢就係拉出嚟嘅腸粉咧非常之薄，而且好滑。食咩啊？靚女？俾份家鄉拉腸。講咁呢個家鄉拉腸咧，更加係少有之中嘅少有，非常之少有地方係用呢個搭配，唔差我用呢種方法嚟拉出嚟嘅。不過佢鋪仔細細，位置唔多，而且出品比較慢啊，所以就一定要等咯。咁啊，等之餘咧，我就只能撩下貓啦，順便就一睹佢嘅拉腸現場啦。簡直係又玩又睇，之後先有得食啦。雖然出品唔會話係特別大嘅驚喜，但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嘅。咁啊，建議盡量錯峰過嚟食咯，體感更佳啊！咁啊，終於等到啦，我份家鄉拉腸，價值9蚊雞嘅。咁啊，睇得到啦，皮非常之薄嘅，份量都 OK 多，唔可以加底。咁佢就放咗花生啦、芝麻啦、蝦米啦，仲有啲蘿蔔粒嘅。咁啊，我日常嘅早餐必點系列啦。好啦，咁拉腸咧就食完啦，非常之皮薄餡靚，勁多料啊！嗱，呢度以前咧就係大賊小學嘅原址啦。咁至於而家睇到呢個康有為紀念小學咧，其實本身係大賊小學。咁佢係06年嗰陣時咧，同新鴻沙西小學合併咗嘅，就成為咗而家嘅康有為紀念小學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咗最觀園啦。個牌牌咧由關山月題嘅，咁佢分為咗花園區同埋盆景區嘅。咁除咗大通煙雨之外咧，咁喺最觀園入邊咧有另外一個比較早期就開始保護嘅文物啦，小鵬仙館。咁我而家咧就逛完咗最觀園出翻嚟啦。咁佢除咗呢度有芳村嘅文物可以睇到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地方咧係對面，我哋入過去睇一睇。咁至於大通煙雨咧，咁啊當年最開頭嗰時咧係建咗做廠嘅，後嚟嘅就係果子廠，再後嚟咧就係恆麗灣畔而家嘅呢個樓盤啦。咁佢06年嗰陣時開售咧係6000蚊嘅，而家咧係叫到6萬蚊一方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到花地大道北呢度啦。咁呢邊咧仲係整緊嘅，以前呢度咧係食街嚟嘅，而家咧就基本上拆晒啦。但係地鐵地下商道咧都仲係喺度嘅，所以你可以選擇行路面，亦都可以選擇行地下商場。咁我而家行緊路面，亦都講起食街咧有啲肚餓啦，去揾翻間嘢食下先。前面咧係有間牛三星唔錯嘅，唔知你有冇食過呢？可能食街嘅名氣太大啦，所以就算芳村舊改嗰陣時咧，首先拆嘅就係食街頭，但係最後慢慢聚集到過嚟嘅咧，都仲係呢啲食肆喎。所以已經形成咗又一個食街啦。以前我哋呢度食驢肉好正㗎，隻驢仔就喺隔離綁住嘅咋。不過慢慢咧就剩翻咗肥佬冧喺度，仲堅持到啦。咁我哋要食嗰間咧就係呢個位置，一間
卓記粉麵，佢最出名嘅咧就係牛三星啦。嗱，呢邊咧就終於唔係數碼點餐㗎啦，亦都唔係話數碼睇餐牌，佢係有餐牌喺度凍住俾你嘅。咁我咧就諗住要一個牛三星湯。咁佢咧全部都係即點即做嘅，不過落下呢啲嘢就好快手嘅啫，就唔似得啊拉腸咁樣等一大輪。佢雖然咧就唔屬於綠居路嘅尋回美食啦，但係喺中市呢度咧都開咗好耐㗎啦，算係本地嘅老字號，而且係街坊熱捧嘅小食店。架到啦，我嘅牛三星份量好足㗎，嗱，落咗少少胡椒粉嘅佢係，有牛肝啦、牛心啦，仲有少少牛腰啦，睇啲質地唔係好同，煮得非常之啱啱好。佢一熟咧就上碗㗎啦，所以口感好嫩滑，做得到完全冇腥味。咁佢選材咧要好新鮮，洗得又乾淨，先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嘅。湯底咧係放咗些許嘅胡椒粉，胡椒味比較重，搭配少少佢秘製嘅蘿蔔酸一齊食，非常之解膩。酸蘿蔔咧佢係呢種一大程自己醃好咗嘅，你想放幾多全睇你心情。我哋而家準備去下一間，我哋而家行緊咧係花地大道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相對比較老嘅盤啦，叫做紅蓮苑。大部分綠居路原本嘅食肆咧都係搬咗花類路呢邊嘅，咁例如田園糖水啦，就喺前面呢度啦。咁作為綠居路嘅老店咧，咁本身梗唔係賣而家呢個價錢啦，不過物價飛漲啊，所以而家咧就咁撈眼落去睇咧，全部都係十幾蚊先有一碗糖水㗎啦。呢個有寫明孕婦慎食我記得，咁呢度比較窩心少少嘅。咁我睇下先，好似撈眼落去睇咧，都唔係好過牛雜喎。咁系列都是好多嘅，各種牛奶啊、西米豆沙嘅。咁我哋點翻個鳳凰炒奶糊啊！鳳凰炒奶糊嘅話咧就13蚊嘅。要個簡單啲嘅，我食開嘅紅豆沙，齋呢種淨沙咧就10蚊一碗嘅。呢個都過癮啦！世界大戰即都有啲咯。原來牛雜喺隔離張紙度啊！咁就得2款嘅啫，牛筋蘿蔔麵筋30蚊嘅，同埋各種粉咯。仲有個淨牛雜嘅26蚊。糖水就裝上嚟嘅啫，就上菜速度肯定好快㗎啦。呢碗係紅豆沙，價值10蚊計嘅。睇得出咧紅豆好多嘅，而且煲到起晒沙。佢呢隻咧係有擺陳皮嘅，係陳皮紅豆沙嚟嘅。如果你點綠豆沙嘅話咧，就係海帶綠豆沙。呢碗咧就係價值26蚊嘅淨牛雜，唔淨嘅其實有牛雜啊，有魚蛋啊。因為疫情啦，阿婆都年紀大啦，所以之後咧係冇再駐場㗎啦。暫時睇落嚟咧，出品也就還可以嘅程度啦。其實田園甜品過咗嚟之後咧，阿婆咧係真係有嚟門店呢度出場過幾次嘅，亦都有主持過當時嘅牛雜嘅出品嘅。不過我嗰陣時咧就冇再過嚟試啦。然之後而家食翻嘅話，我覺得同當年嘅係完全冇咩關係咯。如果再過嚟試嘅話，只能話係回憶一下個情懷咯。但係佢糖水出品係 O K 嘅。鳳凰炒奶糊倒是 O K 嘅，已經擎咗層皮喺面㗎啦。飲之前咧就記得打散，唔會話好甜嘅。甜品嘅話出品水準係 O K 嘅。呢邊轉入嚟咧，以前咧就係商業街。而家嘅變化就比較大啦。嗰陣時係搭晒棚㗎嘛，落雨翻風都唔怕。佢而家咧係拆晒，開翻嗰條路出嚟。而當時嘅商鋪咧，大部分就已經清拆咗㗎啦，基本可以叫做毫無痕跡。咁我哋行咗咁耐咧，終於行到過嚟啦。我哋要食嘅係呢一間明泰煲仔飯。佢咧喺度成20幾年㗎啦。開頭咧係開咗喺綠居路嗰度嘅，後期芳村舊改清拆咗過嚟呢邊開。佢嘅煲仔飯喺芳村呢度算得上一絕㗎啦。環境呢度比較大嘅，有2層。不過樓上咧信號會比較差，樓下有位嘅話，推薦都係坐樓下啦。種類好多可以揀嘅。佢3拼咧即係自己選，22蚊就可以㗎啦。單一個咧都係10零蚊到。呢度最特色嘅咧係臘味三寶飯，19蚊呢個。如果你話中意食雞嘅話咧，可以試下呢個沙薑雞，出品都係 O K 嘅。
咁啊，除咗食煲仔飯之外咧，我哋梗係要飲翻支沙士啦。臘腸配臘味，份量都可以。煲咧喺煲仔飯入邊咧屬於細嗰種，但係肉嘅比較多，而且佢搭咗個菜，簡直叫做飲食均衡啦。俾嘅臘腸咧唔屬於太過肥，咁至於佢嘅臘肉咧都係肥瘦間嘅嚇。呢個配法咧就會比較油脂香味重。如果食呢啲煲仔飯咧，就非常之唔建議叫外賣嘅，因為叫外賣冇咗鑊氣，不但止，仲會搞到比較油膩。睇佢咁靚嘅臘腸，梗係即場食咗佢係最佳享受啦。本身咧都會幫你落咗些許嘅豉油噶啦，當然你食之前咧仲可以自己加啲，之後將佢撈勻。咁我哋就開餐先嚇。呢個咁足嘅料咧，無論如何都一定要係堂食先有嘅喎。如果你係外賣，唔係呢個感受㗎啦。另外一間都係咁嘅，陣間食完再話你知。咁佢搭嘅菜咧係比較普通嗰隻菜嚟嘅啫，雖然唔好話太大期待，不過都還可以。食得差唔多，咁係時候去睇下佢啲椒得唔得啦。銘泰咧，佢飯係好食嘅，正嘅。椒咧可能相對嚟講會稍微差啲啲，但係都係起得到嘅。如果你中意食真係卜卜脆，好似薯片嗰種椒嘅話，可能會有其他更加好選擇。但係如果你話過嚟芳村出開差，或者想喺呢邊試下地道美食嘅話咧，銘泰絕對係一個優質嘅選擇。我還是相當啲推薦佢嘅。食咗成煲飯，有啲飽添，差唔多係時候走人啦。嗱，咁食到最後咧，會稍微有少少油嘅，所以咧就話一定要堂食，千祈唔好外賣。咁我哋而家食完咗呢間咧，就轉咗去下一間啦。下一間咧就喺隔離慶華小食店，佢啲裝修咧都仲係比較老式嗰種嚟嘅，而且唔係數碼點餐，係要現場自己點餐嘅。咁我哋睇佢餐牌先。咁我哋咧就要一個細嘅魚蛋河，8蚊雞嘅啫。嗱，咁坐咗一陣間就上到嚟啦。佢嘅魚蛋粉咧係配咗魚皮嘅，非常之酥脆，厚薄適中嗰種。平時啊點外賣嘅話咧，另外加都要加佢㗎，啲魚皮真係非常之好食。咁如果堂食嘅話咧，好處係咩咧？其實份量係大好多㗎，呢個真係食過嘅經驗之談嚟㗎。如果你係外賣版咧，佢嘅粉啊、佢嘅湯啊都會少啲嘅。而如果你係堂食咧，呢個最低配嘅8蚊版就已經係有咁豐盛㗎啦。咁我哋開餐啦，由魚皮開始食起先，因為浸得耐佢會腍㗎。係咪勁爽脆？唔知你聽唔聽到啦？我係知佢好爽脆，真係好正。我就已經覺得佢夠味嘅啦，但係如果你稍為重口啲咧，可以加佢嘅秘製辣椒醬，好正㗎！呢間咧佢都有自己嘅秘製鹹酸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搞掂又一餐非常之滿足嘅一日啦，走人啦！咁啊，準備走人啦！嗱，呢邊咧都係紅棉苑嘅，因為紅棉苑好大㗎。佢呢邊呢個群樓呢個翠城酒家咧，到而家都仲喺度㗎。樓下嗰間柯達咧，屬於呢邊比較老字號嘅影相鋪啦，喺度都幾十年咯。而轉到過嚟呢邊咧，就係怡芳苑小區，因為屬於舊樓區，所以呢邊嘅樓宇咧大部分都係樓梯樓。嗱，當年商業街清拆嗰陣時咧，呢商鋪咧大部分係搬咗過嚟而家呢個區域嘅。當然啦，好多都捱唔到落去，已經冇做㗎啦。至於塑料世界咧，佢冇咗之後係真係冇再新嘅塑料世界㗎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呢個咧係叫做悅城路。悅城路呢邊咧就有翠城酒家，佢嘅出品雖然唔係話飛條龍出嚟咁正，但係真係性價比好高嘅一個。哇！咁快就行到過嚟翠城酒家呢邊啦。咁唔好話咩疫情好難捱啊咩成喎，佢咧係好與時並進嘅一間酒家。當年嗰時雖然唔可以係堂食啊，但係佢又會推出咗外賣㗎，令到街坊更加知道原來佢出品係好正㗎。解放翻之後咧，大把人認住呢個乜頭過嚟食啦。咁綠居路清拆肯定有好多鋪頭要揾地方轉嘅，
而有一間食雞煲比較出名嘅咧，就轉咗過嚟啦。有呢間芳村嘅榕樹頭雞煲，而家就叫做炭爐雞煲。不過入咗室咧，冇咁正吧？上我都見佢還可以嘅程度咋。好啦，咁白鵝潭嘅舊果進度咧就匯報到呢度啦。至於之後嘅花地灣附近嘅舊果進度咧，會喺三館合一開館之後咧，我哋再過嚟匯報一次嘅。咁今日視頻到此為止。中意我視頻嘅話，記得關注我頻道喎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朋友仔。下期見，拜拜。